Well 嗱，想要啲咧小而精咁，而且咧比較新嘅咧二手盤咧喺呢度睇啱啊，因為咧港鋼新城咧自身係佢咁滯噶啦，最緊要係咩咧？真係小而精，而且總價咧幾十位，全部都意頭噶，上去睇下啦。嘿嗱，上到嚟啦，咁首先咧睇咗呢個房先，因為咧嗱呢間細戶型單位啦，58個方啫，但係咧係可以同前面嗰啲千萬啊江景嘅豪宅盤咧係睇住同一樣嘅後航道景觀。咁呢個房咧當然係當時一個咧多功能房啦，因為呢隻戶型咧其實咧係一個1+1嘅戶型，你可以做1房1廳或者係2房小兩房都 OK 嘅。咁連接住咧呢個就係一個陽台啦。嗱，同埋咧呢隻戶型咧50幾方，其實咧幾骨子嘅。你睇呢個廳嗱，客廳呢個開間咧其實亦都夠闊啦。咁呢邊咧啱啱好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咧細細地嘅餐台位。呢啲餐邊櫃咧亦都係當時咧發展商嘅交標嚟嘅，因為買學士呢度咧當時咧就係一個叫做小面積啦、強收納啦，就係佢嘅優勢。嗱，而呢邊咧就係佢啲功能分區啦。咁呢邊廚房啦，後邊就係廁所啦。咁我哋主要咧就睇佢哋嘅主人房啦。因為主人房咧嗱有個大嘅飄窗，咁同啱啱我哋陽台景觀咧前面咧都係一樣嘅。咁呢個床位寢區呢度咧嗱兩邊1.8米大床，完全夠晒位放。而且嗱呢啲當時嘅標準嘅大嘅衣櫃咧，亦都係交標啦。好似呢間咁樣嗱小戶型，咁想買一啲咧可能港鋼新城啊，總價低翻少少，最緊要咧咁即係唔需要咁大空間啦，2、3個人住，小家庭嘅話咧，呢間就啱晒你，啱咪可以快啲嚟睇下先啦。